大家好啊，欢迎来到讲经佬这个 channel。 成立这个 channel 的目的呢，最主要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波经和马经。如果你觉得我们的内容帮到手，又或者喜欢赛马、喜欢看波的朋友呢，记得按 subscribe 我们这个 channel 啦，开启旁边的小铃铛啦，这样就确保可以收到我们最新的资讯啦。多谢大家。第四场先班150米，8点15分开跑，一路超威力，135磅三档，潘顿骑黎超星马房，这一马夹花一个月，试一课集跳六课。咁啊，呢只马初出就已经赢紧马噶啦，沙田千二，跟住然后即刻增程千四，亦都上到名啦。跟住然之后，啱啱前一仗转场过嚟谷草跑，翻嚟都仍然有个跑到咗第二。上场抽咗个大外档，咁啊早段可能用多咗力啦，又走咗去跟得比较前啲望空咁样跑啦，翻嚟个第四都唔系差嘅，佢嗰组18掌。跟住然後精彩生活，跟住然後美麗攻略呢啲馬，咁我覺得呢只一號超威力咧，今次抽到個好檔三檔，再加埋因為黎超星其實報兩隻噶嘛，呢一組兩隻都能夠做到正選掛頭牌，我唔擔心，而係最緊要就係佢話咗俾我聽，只馬能夠咁樣即刻轉場跑得好嘅話，一樣都係有質素，都係嗰句啦。本身能夠初出跑轉彎路程就已經跑得好，已經唔係一隻差嘅馬先啦。咁所以變相，我覺得有超威力咧。今場嚟講，熱門就緊噶啦，應該都可以好大機會能夠再贏到頭馬。二號威威鬥士133磅九檔海泰耀騎，呢個一馬房，呢一馬隔翻三個禮拜咧跳咗兩課。咁啊，呢個路程咧，絕對係呢只威威鬥士最佳路程嚟嘅。原本都對佢有啲寄望，但係估唔到上到三班之後，無以為繼，場場都跑得麻麻地，無論係跑谷草、沙田。都冇乜表現，上場第一次落，終於又落翻嚟四班同你跑啦。跟住然之後，正正跑呢個路程啦。我唔知係因為個外檔關係，個沿途留喺包尾翻到嚟咧，就麻麻地。但係其實留意翻嗰組馬咧，其實成站馬擁埋個終點，即係縮埋嗰個距離。諗下佢跑近乎包尾跑第十，但係佢同頭馬距離都係只不過係四個馬位到。咁你可想而知嗰組馬其實大家都幾接近幾近咯，因為我會覺得你跑到第十冇理由都係輸四個馬位啩，咁落翻嚟四班，相信呢只馬喺四班應該都係有能力嘅，話曬之前贏馬都喺四班度贏上去噶嘛，咁、那個九檔咧比上次個檔位叫好翻少少咧，但係當然亦都唔係話十分好啦，預期都會比較跑法比較被動噶啦，咁睇下到時個場地形勢啱唔啱追咯。三号皇帝金132磅八档布文骑，大比斯马房呢只马近翻三个礼拜跳咗五课，呢只马最近三场都跑得曳啲，自从上完名沙田千四上完名，咁当然啦，上场你话过咗泥地路跑啦，咁但系最近两仗沙田跑一千六米又好，千四米好又好啦，都系冇表现嘅，咁啊唔紧要咯，咁啊过嚟谷草跑啦，呢、这个路程话晒都上过两次名啦，跑过一个第二一个第三，仲揾阿大师傅布文落去同佢跑。咁啊，睇只皇帝金喺布文手上会唔会跑得翻好啲啦？状态嚟讲唔怀疑嘅。最后星云名爵132磅四档，加里奇放家拍马房，呢日马夹翻三个人礼拜跳咗两课。咁啊，前一仗正正就系加里凭住呢个一档之力帮呢只马，喺呢个路程度终于赢得到啦，系啦，因为始终佢之前夜马都唔系呢个路程度跑噶啦。咁啊，上场走咗去沙田跑千六，虽然都系抽一档，但系翻到嚟麻麻地。今次又翻翻过嚟谷草跑翻呢个加里帮佢夜最近夜晚嘅路程啦，咁啊抽到个四档唔算话太过差，咁啊状态嚟讲 keep 得到嘅，咁但系呢一组实力呢一组马嘅实力咧好多都唔错，咁但系睇一星云名爵可唔可以再凭佢啲运气悭悭埋埋赚到啲能够跑得好啦。五号超速117磅六档马骑梅拉德马房，呢一马夹翻一个月跳咗六课四课拍跳。咁啊，距離佢上次能夠上得到名已經超過一年零三個月啦，即係總數有15個月。咁只馬近期嘅表現都相當之迷，係可以用迷嚟形容。呢、這個馬房都係相當之迷。咁最近兩次跑嗰啲沙田千四啊、谷草嗰啲，唔係泥地啊，都可以唔需要太理會噶啦。雖然近期跳六課入邊有四課都係拍跳逼只馬啦，但係仍然只馬都係冇乜狀態走勢，咁我諗呢只五號超速暫時嚟講都係睇下算啦。咁再加埋呢個馬房，你都知道排緊包尾上名率有幾低啦。六合夥年代115磅11檔田坦騎蘇慧賢馬房，呢只馬夾翻三個人禮拜跳咗五課，
咁啊，蘇偉賢就出咗兩隻合夥啦，兩個即係因為炒得早嘛，合夥咁勁，合夥年代。但係呢只馬咧，相信比合夥咁勁應該會好啲嘅。咁呢個路程始終攞住一 win 一個第二一個第三都叫做係唔錯成績，但係要抽曬一檔。咁同埋只馬本身跑法被動啦，咁所以變相都比較難跑啲。雖然話就話佢上次已經開始跑得翻近啦，即係輸落後，即係輸俾頭馬距離冇咁遠啦。咁但係我覺得只馬嘅狀態能力喺呢一度咧，可能都比較邊線少少，而且個檔位亦都唔係話咁就。雖然話就話佢留後啲嘅，即係佢本身個跑法留後啦，抽十一檔冇乜太大關係。如果抽好啲檔位，咁係可以唔使留咁後咯。七号弹球快活125/12档巴道奇五棚至马房，咁啊隔翻两个人礼拜跳一两份啦。呢匹马咧最近其实都相当之稳定，奈何运气抽档位呢个运气就近期都唔系咁好啦，成日都要抽啲外档，而且呢只马抽出外档咧都唔系好点上得到命，反而抽中间档位咧都能够跑得好嘅。咁睇下今次又要抽外档，早段有冇马顶得？佢比較耐啲，等佢難啲埋到嚟啦。因為其實只馬跑法咧好就好在勝咗夠主動，咁啊早段埋到嚟嘅話，唔相咁多力咧，話要捱翻一直上名咧，其實唔難嘅。贏咧就有啲辛苦嘅，因為呢種馬實力始終唔差啦，你仲要排外檔，咁所以變相呢只七號彈球法，我覺得出呢個十二檔無疑係要克服嘅難度之一啦。但係揾到個熟悉巴道跑咧，希望早段唔使用咁多力，亦都唔需要顶出三搭咁蚀嘅话咧，绝对系有机会可以能够跑得到上名嘅，状态仍然 keep 得相当之好。八号落足了115/2档，周俊乐骑三号成马房，呢只马隔花个月试一课集跳咗四课，上场翻到嚟咧，咁啊小组又梗系觉得难以接受啦，咁啊所以要佢试集合格嗰样嘢先可以再跑啦，咁所以试一课集翻到嚟咧都叫做唔错嘅，除咗即系帮手提升操练之外，其实呢啲都。呢集都因為要合格嘛，咁但係最近咧佢嘅成績大多數都喺泥地度攞翻嚟，咁啊今次過嚟谷草150咧就試下咯，咁啊抽到個二檔都唔錯嘅，都係嗰句啦，周俊樂搭三一成呢個馬房咧真係偶有佳作，好似嗰日知道再勝兩馬零零丁丁，得佢一個咁樣涉內難跑贏得到，周俊樂臨尾一定要振臂一呼添，咁所以變相覺得呢只爆六足料，揾下周俊樂去跑七馬二檔。到时有惊喜的发挥都不出奇，但是有赔率的话都值得搏的。9号俏郎中111/5档希威森骑伟达马房，因为隔花一个月跳了4课，那么今个星期三呢伟达和希威森的合作又多回都挺多，因为近期伟达其实用班德礼多一点嘛，那当然啦，希威森这个组和伟达这个组合都不陌生，也都不需要担心，但是这只马落地除了第落地那一铺跑到个第四，其余场次其实都冇乜点样跑过好过，咁但系佢落地跑第四个铺去跑四班嘅条件限制，同嗰站咩八骏巨星运行咗喺万事范嗰站马啦。咁虽然呢一站马去到后屘都有啲马上得到名，都逐渐展现到能力啦，但系当时我觉得嗰一场嘅水准唔系话特别突出嘅啫。咁今次抽个五档，又第一次过嚟谷草跑，咁呢啲又要睇临场嘅情绪啦，因为伟达今次两。即拆咗組嘛，佢兩隻馬咧都係第一次嚟谷草跑嘅，咁睇下臨場嘅情緒嗰樣嘢，只馬狀態叫做可以啦，但係的而且確係有唔少令人擔心嘅地方喺呢度嘅。我管之有111/7档潘明輝騎學而馬房，呢只馬隔咗接近超過兩個月冇跑噶啦，咁啊試翻兩課集，跳咗12課，仲有兩課拍跳添，咁啊今次無疑上咧咩磅啊比較輕啲。嚟咗何言道都真系跑得唔错喎，最近潘顿同佢跑两次，当然啦系沙田翻嚟嘅成绩嚟嘅，但系上年年尾喺谷草跑2200报名系帮佢赢咗噶啦已经，咁啊最近就算啱啱嗰场三月嘅时候潘顿同佢跑四班嘅2200啦，都能够上到名，睇嚟呢只管之又喺四班应该都仲有少少能力都用得到嘅，咁啊。早排跑得密啊嘛，咁啊俾翻啲時間佢回下氣啦，咁然後再做下啲功夫咧，又真係做落嚟好似唔錯喎，咁啊所以變相我覺得呢只十號管之友咧試翻兩課集，兩課集都跑得幾好啦，撞即跑到第三啦，進度都嚟得相當之唔錯，俾佢回一回，有翻啲新鮮感，回一回啲體力，只馬仲重咗12磅添，咁睇只十號管之友喺呢一場發揮會唔會跑得好啦？
三号机缘巧合，111磅一档蔡明少奇文高人马房，呢一晚夹翻三个八跳咗三货，上场个第八系有啲失望嘅，咁但系系咪真系好失望呢？又唔算话好失望。咁啊，罗曼努又喺度跑啦，赢科清聪明导弹都有份喺度跑噶啦。咁啊，今次继续抽到一档，咁啊，蔡明少跑，咁我觉得三号机缘巧合咧，有少少赔率嘅，值得拣咯。系，因为我觉得呢只马其实呢个路程都真系相当之准成，而且就唔系一档咁啊，苏兆辉都俾人钉埋牌咁滞啦，都罚停赛十几个月啦，咁做埋晒即系犯埋呢啲天条嘢，咁换咗人跑，会唔会真系打翻呢只马？会唔会真系换咗人之后跑翻出佢应该有嘅水准呢？又赢科超影120磅十档汉威年骑高柏新马房，呢位靠翻三个八跳咗一货，唔识计数噶啦，高柏新啲马，再加埋呢只本身就。不是说成日可以打搭到准成的马，所以变成我会觉得这只赢科超影有赔率的就拖，热门就放弃，其实都不需要你会什么档位什么成的，因为他一定是留后同你追一段，看看到时临场形势有没有机会追到，所以变成我都这只赢科超影状态我不觉得他有什么太大问题的，纯粹只不过是这只马是有时真的比较神经刀一点。呢一場嘅411/50米就同第二場係拆組啦，咁啊黎超星兩報兩隻落去，咁啱咪真係俾佢拆得開兩組都有正選，咁呢隻超威力就係第二選擇，頭先嗰隻浪漫老窩就第一選擇，咁啊但係我會覺得呢隻超威力今場嚟講咧都應該好有機會能夠黎超星兩組150都贏得曬咯，呢隻馬又係喺呢一度都比較標青啲，無論實力。狀態質素我覺得這裡都比較超一點，而且又有個好檔位，所以變成一路超威力就一定是選先的了。那你說之後再選一配腳難不難選呢？其實對於我來說就不是特別難選，反而沒有第一組那麼難選。11號機緣巧合我要選先的，一來有檔位，二來跑法又主動，那就找蔡明少跑，蔡明少和文嘉良都是合作得相當之好這個騎練，所以我覺得有11號機緣巧合有個人的條件幫助又有個輕磅在這裡，咁我都會覺得值得揀埋佢嘅。咁另外再揀就係管之友同埋但求快活啦。管之友咧就因為佢縮情，我係擔心呢個嘢啫。咁但係狀態谷草性能完全唔需要懷疑擔心啦，因為最近都能夠仍然上緊名噶嘛。咁而且亦都俾翻有足夠嘅時間去回啦。咁所以我覺得呢隻十號管之友都會要嘅。咁另外就係但求快活啦，係獨市呢個12檔難搞啲啫。只馬本身狀態能力在4班我都不覺得有太大問題，狀態來說可能都挺 fit 添，是擔心這個12檔難搞，可能早段照計就應該埋爛方頭，不難的是怕被其他馬頂一陣才埋到來用多了力而已，因為始終谷草跑1650米的話呢，你可以想想有時候可能即是形勢互動各樣東西啦，你說其他馬邊線的4號星雲名爵絕對是邊線馬啦，另外還有一隻就是8號的落足鳥咯，這兩隻就會相對上比較邊線一些有賠率的值得選的馬，因為始終星雲名爵都是前一次先叫做即近期來說叫贏得翻馬啦，加里本身又不是一個特別高上名率的騎師啦，手風上一定是比起剛才我選那四隻馬的騎師沒那麼順，看看這隻四號星雲名爵有沒有機會又被他慳到賺到，因為始終我覺得前一次的一檔真的幫到他不少賺到不少的。另外八號落足鳥就是過來谷草跑1650，因為始終之前跑泥地是有些變數在這裡，因為他未跟這一隻馬對壘過嘛，再加上周俊來和沈日成這個組合真的有時候有些化學作用，真的有些冷門甚至乎真的有些意外驚喜都不出奇，還有他抽到個二檔都不錯的檔位，所以變成我覺得八號落出路都是比較邊線一點的，但我今場的本身那四選的推介就是一號、十一號、七號和十號的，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收看啊！如果你喜歡我們這條片的內容的話，可以按一按 subscribe 這粒仔，然後可以開起旁邊的小鈴鐺，這樣你就可以最快最新地收到我們的資訊啦，如果你有什麼想和我們交流的話，即管在下面留言，我們見到就會立刻回覆你的了，多謝大家。